好，setting，我係尖沙咀分行星展銀行客戶經理 Wono 啊。咁今日Martin 嚟採訪我關於呢啲 program 嘅事，我都唔知，都未提前俾我問題準備，所以我唔知講乜喎陣間。咁不過都冇問題嘅，我諗到乜就講乜咯，咁樣嘅。最惡可能係Vivian 啦，係 Maggie 其實係幾惡嘅，的確都係。Martin 咯，因為佢之前走過嚟捽我數嘅話，要努力啲打 call，但係 Maggie 都冇捽咁多。最愛係邊個啊？最惡係邊個啊？Jessie 都有少少惡嘅，佢嬲起身我都幾驚下佢嘅，因為我做得未夠好啊嘛，所以佢哋會鬧我。我會我俾鬧時就我會有少少驚嘅，我覺得佢哋有少少惡。不過倒翻轉嚟講，如果做啱嘢咧，咁佢哋都會讚翻你嘅，即係都會同你講翻。其實雖然話惡啦，咁佢話你其實都係最尾都係俾翻一條啱嘅路俾你行翻。當然啦，我唔會覺得佢哋份人本身係咁惡，因為佢哋係對事唔對人。咁我覺得佢哋都係為我哋好嘅啫。其實我又唔會話佢哋惡嘅咁樣咯。睇你點睇咯。同事有啲都好惡嘅，咁係咪先？有啲同事可能熟啲嘅就惡啲咯。咁熟咗之後，啲女仔都好惡噶啦。我覺得 Joanna 好啊 Y 字頭嗰啲。Y 字頭啊，Y 字頭，S 頭嗰啲。S 頭咯，係咯。排名不分先後，但係如果要只講一個咧，就係最惡。佢成日都串我嘅。阿 Set 咯，最 harsh 嘅，成日都對人。Sienna， 喂。唔講咁多，唔講咁多。我覺得最唔捨得係呢度嘅人咯，即係同埋可能係同學啊，或者認識到呢度嘅，即係曾經教過我哋嘅 mentor 啊，或者係即係好多唔同幫助過我哋嘅人啦。咁我會覺得係即係始終可能大家分行唔同，之後都未必可能有機會，可能會成日見到面。咁所以我覺得最唔捨得係呢樣嘢咯。最唔捨得 Maggie 同埋 Batchmate 啊，係，因為我覺得我哋喺呢度即係一齊，好似一齊成長咁樣，跟住 Maggie 又好用心咁樣教我哋，即係好似即係睇住啲小朋友咁樣咯。係咁因為 Maggie 係真係對我哋好好啦，咁就算即係有時可能即係唔好犯太大嘅錯，都唔好激嬲佢就得啦。咁其實佢真係好落力，好俾心機，可能默默地 OT 聽 call 都幫我哋好多嘅。即係我記得有個 case 就係可能講啲 offer 可能講得即係未好熟咁樣，都係要佢幫我即係包底咁樣啦。咁所以都好即係多謝 Maggie 咁樣咯。我覺得係同事咯，因為大家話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我覺得相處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即係都相處咗4個月時間啦，都有感情噶嘛。除咗同事之外啦，咁都有可能coach 啊，或者可能Maggie 啊，咁可能 Maggie 之後都未必會成日會見到咁樣啦。咁呢啲都會係即係我最唔捨得嘅地方，人先係最唔捨得嘅地方。係最唔捨得一定係 Maggie 啦，同埋咁多位導師啦，譬如可能話 Gary 哥啊咁樣啦。因為都幫助咗我好多啦，咁嚟緊如果冇得見佢哋，都有啲唔捨得。我覺得係同事咯，同埋一班教我哋嘅姐姐哥哥姐姐，係啦，好感恩，都希望之後可以真係日有所成啦，學到嘢。我覺得係 Maggie 嘅，即係 Maggie 一開始就俾我哋入呢個 program 先啦，呢個第一個機會啦。跟住咧，第二個就係編呢一個課程嘅一眾 teammate， 係啊，就可能 Martin 啦、Oliver 咁啊，因為即係我覺得呢件事係要一 team 人嘅努力先可以成就到咯。咁然後我哋即係一大班人十七八個啦，咁即係要大家努力啦，即係好多謝大家努力，跟住先可以成就到今期咯。首先梗係要多謝翻各位同事嘅一個 backup 先啦，呢個都要講嘅，尤其是 Maggie 啦，真係辛苦嘅，真係由即係24歲咁支持我哋噶啦，差唔多已經去到。咁又有阿 Martin 佢哋又同我哋講翻關於可能背後嘅 IMAX 嗰樣嘢啦，同埋啲 business funnel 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幾有用嘅。咁最後咁梗係都要感謝翻自己嘅努力先啦。咁未來都要靠自己嘅，我哋到長未來。咁希望自己未來都可以做到自己話想有嘅 target。最想多謝我自己啦，即係同埋即係 DBS 嘅大家庭啦，接納咗我啦，去即係俾多我喺呢個 TE program 入邊去發揮自己嘅所長。
我會多謝自己，可能肯行出呢一步，去願意嘗試新嘅嘢。我覺得算係揾到自己想行嘅路啊，咁所以我會多謝自己，同埋但係都要同時咧多謝呢度嘅所有人，因為我覺得大家都係好同心協力咁樣去幫我哋咯，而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珍貴嘅，所以我應該好即係我自己內心真係好感謝大家係。WMC 陪我哋見客都好辛苦，即係佢哋有陣時候我聽 Mimi 人講啦，即係佢陪完我見客，跟住又要過翻海配啊 set 見客咁樣，其實真係好辛苦啦。好 appreciate Vivian，即係一直以嚟呢4個月啦，俾咗好多 feedback 啊，教導咁樣咯。我都係多謝 Maggie 啦，同埋所有嘅 WMC 仲有 coach 啦。咁其中我都想最多謝我啲 batchmate 啦，特別係阿 Kenny 同 Matthew 啦。因為我自己其實好多嘢喺 system 上啊，或者有時可能聽漏咗咧，佢哋都俾好多 guidance 我。咁當然都要多謝即係17位嘅 PE 啦，咁一齊互相幫忙啦，都好多謝有佢哋陪伴咯喺呢段時間。首先我好多謝 Maggie 揀咗我入嚟啦，咁另外就係我一定會好努力啦，咁希望下次你見到我嘅時候，我會再有進步啦，同埋就係有一日我可以成為一個令到你 proud of 嘅 RM。咁 Maggie 都多謝你揀咗我入嚟啦，咁湊住我哋真係好唔容易，所以辛苦你啦，我都唔會令你失望，應該可以。Maggie 好多謝你，好似喺我哋 Elite Program 度好似一個媽媽咁樣去幫我哋去好似一個媽媽咁樣照顧我哋啦。咁平時有啲咩問題咧問你都會好 firm 好 powerful 咁樣幫我哋解決晒啲問題。咁都好多謝你。咁同埋咧都好想多謝 Bosco 啦。咁就係即係成日都要陪我見下啦，同埋咧我有啲一開始好多都唔識，咁都係你去教我，跟住令我學咗更加多嘅嘢。Maggie， 多謝你呢4個月嚟教我哋啦，勞心勞力啦，都知道你即係淨係請佢一次假都唔放心我哋，或者有陣時我落到行，但見完嗰客你都會叫我即刻 call 翻你講頭先嗰客發生咩事啊，或者係好多時我做錯嘢，你都會即係然之後咧，跟住就即係會幫我即係執手尾咁樣啦，咁樣所以就真係好多謝你，令到我可以呢4個月急速咁樣成長啦。即係我唔夠膽，我一定唔係最好一啲噶啦。咁但係我真係我會話我自己都 improve， 即係學咗好多嘢，短時間成長咗好多咁樣，所以即係多謝你呢個恩師。多謝 Maggie 先，因為我呢排我哋都做錯咗好多嘢，首先我哋要呢個 apologize 一下先。不過其實都係嗰句啦，因為真係有 Maggie backup 啊，真係全力 backup 嚟嘅，真係有成日播你出去見客咁樣咧，真係帶咗好多新嘅 insight 俾我會咁樣。Maggie， 多謝你。我想同 Maggie 講，Maggie，I love you 。大家一齊努力跑數，報數包數，多謝。大家加油啦！下年 Annual Dinner 見。可以唔使 annual dinner 先見，可以早啲再見，加油！咁啊，大家見字飲水啦，咁就希望下年 Annual Dinner 都見到大家一齊。加油！我哋希望留得幾耐得幾耐，希望幾年後仲見到大家都喺 Annual Dinner 嗰啲，希望上台攞到獎。大家加油，可以成為呢個嘅爆數王啦！咁希望喺呢啲嘅 Sales Dinner 度可以見到你上台領獎啦！加油，一齊爆數，年年爆數，年年揾100萬。希望大家做得開心啲，祝大家日日爆數。好，係咁多。我一定會介紹俾我啲師弟妹。我一定會介紹俾我啲師弟妹嘅。我一定有信心做一個好嘅 RM。我有信心做一個好嘅 RM 會爆數嘅，我覺得會做到嘅。各位 batchmate， 咁我自己作為一個港漂都做成咁啦，咁我覺得大家肯定會比我做得更加好嘅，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嘅係要去盡力做好自己，
去努力，去加油，yes！好，我最唔捨得嘅其一咧係帶我哋嘅 coach，即係 Double MC，包括 Maggie 啦、Tony 啦、Gary 啦、Jessie 啦、Vivian 啦，同埋Bosco 啦，同埋Gary。講多咗啦。Jason 啦，係啦，